心嘅。去咗邊呢？個爐呢？唔係個爐唔見咗啊！去咗邊啊？頂！成日唔見咗個爐，crafting table 都唔見埋。哇！頂！去咗邊啊？哇！佢哋去邊啊？我唔知喎，睇下先。死啦！咁好大劑啊！快食生牛肉啦！見到啊頂！玩嘢咩？食腐肉嗰陣時先見到。老豆啊！係啊，實際咦？好啦，繼續屠雞啊！有嘢嘛？摘啲甘蔗先啦，難得又揾到甘蔗。唔係話咩屋嚟㗎呢個？唔好話俾我聽係巫婆屋啊！殺咗你啊！屌，真係執埋啲嘢先，我都唔知呢個咩屋嚟嘅。睇咩料？好鬼正！嗰個咩島嚟啊？我真係第一次見巫婆屋嘅，不嬲都未見過嘅。真係無啦啦有間屋喺度，真係令我勁驚奇啊！睇咩嚟嘅先？係咪巫婆屋嚟啊？好撚驚喎！睇下先。定係普通小屋㗎咋？好驚啊！哇！頂，行唔到上去。好啦，白泥土上睇睇，可以拆佢啲建築。乜嘢？頂，收唔到。好啦，喺度搭啦，1、2、3、4。嘿！真係巫婆屋，但係冇巫婆嘅。偷咗佢個星盤先啦。唔知可唔可以換返鐵嘅？係唔得嘅，真係巫婆屋嚟嘅呢個，肯定啊呢個。我都拆咗成間屋佢，冇巫婆嘅屋，拆咗呢啲啦，嘥嘅事。咁樣衰啊屋！巫婆冇巫婆喺度嘅，咁真係膠喎！有牛。我係一個好環保嘅人。嘿！好啦，頂！好啦，我唔中意啲木，好核突啊！講真，橡木好好多，講真。呢好似都係橡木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去第二個地方啦，睇下有咩好啦。就係咁啦。睇下先，睇下有邊個地方。哇！就呢個好唔好啊？
有羊啊，因為我已經揾到羊啦，即係3隻，好開心啊！不過冇鐵，所以要斬死你哋。都冇最憎人羊，最憎人走啊！走嚟走去做乜啫？唔好走，企定定，嘿，得啦，就喺度啦，咁開心，哇！屌，俾一個你，我算啦，有一個俾我隨身攜帶，有一個放喺屋企嘅。哎呀，好啦，呢度呢就變晒啦。而家伐樹啫，伐木啦，唔伐木點會有咩啦？好啦，伐啦，起碼要伐2 set 呢咁嘅木先得。我唔中意呢隻木嘅，不過呢隻木啊，可能唔使用煤嘅，可以燒嘢嘅，燒成木炭嘅。所以我見樹就劈啦而家，因為我覺得呢隻木好樣衰，變成嗰隻最靚係呢隻嘅木噶啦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嘅審美觀點嘅不嬲都咁好，幾好。跑幾耐其實我都唔知而家，應該有半個鐘啦，我諗。好啦，我伐埋木之後睇，應該今日都起唔到屋噶啦。伐埋木就差唔多啦。今日死咗好多次啊嘛，今集係最悶嘅我覺得，不過之後呢，你會覺得越嚟越正啊，放心啦。對唔住啊，今日悶咗啲，係咁噶啦。如果有玩 Minecraft 都知道起屋係超悶嘅，所以呢，唔好怪我，唔該。中意呢，就喺嗰度撳個 like 啦，唔中意呢，就留 comment 啦，唔好 dislike 喎，但係嗱，同你哋講，我唔係小學雞，我已經中學係啦，不過我把聲仲未變啫。唔好話我小學雞，我最憎係話我小學雞，話人小學雞我通常都係小學雞嚟嘅。咁你哋 like 下我啲片啦，留意下我同埋人哋玩嗰個叫咩星星同學會啦，唔係色色海岸線啦，講錯咗啦，因為我哋之前諗住叫做星色同學會嘅，不過呢，我覺得好似抄人咁，之後就冇啦，就咁啦。咁咪叫星色海岸線 OK 啊？喂，揾個近海嘅海好冇？近海之後起屋幾好啊！咁啊，但係呢度又好喎，起喺嗰邊啦，沙漠嗰邊啦。哇，咁型嘅！伐到呢個斧頭冇為止啊，差唔多。除咗啲人係可能可以攞嚟整床之後，冇乜用。啲木真係好樣衰，同你講，喺沙漠中間係最好嘅。整牛先。掃雞啊，乜都掃啦而家，有乜掃乜。遲啲又種嘢，得差唔多。7嚿嘢食就差唔多啦，我諗。你呢？下次呢，我播呢，我諗我就應該起好晒間屋噶啦。我覺得我諗大概2個禮拜出一集呢啲咁嘅生存地圖都差唔多啦。因為近排要考試，好忙啊，所以呢，就拍唔到片啦。可能暑假會密啲嘅，1個禮拜出一集啩，我都唔知喎。視乎情況啦，如果你中意睇我啲片，咁我咪出密啲咯，就咁簡單。
啦，爛咗啦個稿，剩翻一嚿，我收割埋佢啦。唉，算啦，橫掂你遲啲都要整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諗到。呢啲攞嚟燒啦，呢幕啱啱都講咗啦，我好憎呢隻幕啦，佢打唔爛啊個底，呢咁鬼高嘅。仲有幾個啲咁嘅幕，我攞埋先。一 set 應該都幾多下，不過都係唔夠。好啦，睇下先。咁樣啦，好啦，64嚿啦，好啦，完啦，就咁樣啦。今日做咗啲咩呢？就係伐木啦，即係死咗 N 咁多次。其實我係新手嚟嘅，你唔好成日話我廢啦，唔該啦。好啦，之後就喺度完結啦，望住呢個黃昏，幾好。Happy ending。好啦，拜拜。